Hello，大家好啊！我好少咧喺 video 同大家見面啦。咁咧，今次咧係有一啲好重要嘅信息啦，俾大家啦。咁我哋而家人類咧，其實咧係正處於一個非常重要嘅一個歷史性時刻嘅。咁我覺得咧係而家呢一個時代啦，係即係現在啦，係比起任何一個時代咧，我覺得而家係更值得我哋去喺呢度生存，因為非常之精彩咧，就係我哋咧嚟緊咧，我哋人類啦要選擇翻咧最主要行嘅一個時間軸嘅。咁咧而時間軸啦，我哋咧最主要係分為兩大類嘅。第一個時間軸咧，我哋咧係咧，我哋靈魂咧，如果選咗咧，我哋選擇咗呢一個時間軸咧，我哋靈魂係會一路可以即係好似得到永生咁啦，去到一個自由嘅選擇啦，去到一啲自由嘅體驗啦，係啦。咁我哋另外一個時間軸咧，就係咧如果揀選咗啦，我哋呢一個時間軸係會有一個限制喺度。咁咧，我哋揀選咗之後咧，我哋嗰個能量上啦，有機會係會耗盡，然後就會回歸翻進入一個黑洞，然後回歸翻去我哋個本源，我哋源頭嘅神性。咁但係呢一個回歸亦都意味着咧，我哋係唔會再有輪迴，又或者係我哋以往咁多世嘅靈魂嘅記憶咧，有機會係亦都冇咗呢一個記憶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好重要去選擇兩個嘅時間軸其中一個啦。咁我哋其實咧，我哋選擇咧，我哋有自由意志啦，亦都咧，我哋係能量上，我哋咧係我一路都講嘅能量咧係以一啲嘅音頻啦，一啲嘅頻率嘅光啦，然後亦都係有一啲嘅代碼啦、number 啦，再另外咧就係一啲嘅符號啦去組成啦。咁我哋呢一個時間軸咧，我哋可以即係嗰個建構咧，你會見到係我哋譬如由音頻去建造一啲嘅能量啦，然後咧呢個能量亦都係以一個漩渦嘅組合去創造咗呢一個嘅時間線嘅。咁呢一個漩渦咧，我介紹翻第一條，我話可以靈魂如果選咗得到一個自由同埋永生嘅呢個時間軸咧，我哋可以如果用名咧，我哋係叫做一個嘅時間呢個嗰個螺旋咧，我哋叫 Crystal Spinal 係啦 Crystal Spinal。咁咧，我哋呢一個時間軸咧，亦都係以一個螺旋嘅方式去向上啦嘅轉啦嗰個能量。咁咧，而我哋如果揀選呢個咧，係會走向一個永生嘅道路啦，我哋嘅靈魂上。咁咧，而另外一個時間線咧，嗰個嘅能量漩渦啦，我哋稱之為咧 Fibonacci Spinal 係啦。咁佢呢一個咧，嗰個原理咧係會佢 create 咗能量啦。佢會再食翻一啲能量，然後咧佢慢慢會即係耗盡咗嘅能量啦，然後進入黑洞，係啦，然後咧就再回歸翻去本源。咁所以如果講我哋最原初咧人類嗰個能量咧，如果喺呢兩條嘅時間線嘅能量咧，原本源去上帝啦創造人類嗰陣啦，我哋人類嘅係承襲係一個永恆永生嘅一個能量嚟嘅。咁咧如果以我哋個基底啦，即係人類嗰個能量嗰個組合咧，其實係我哋可以以一個叫卡薩拉嘅 Kafara 嘅一個永恆嘅生命之樹嘅創建出嚟嘅。咁咧大家睇翻圖啦，我哋永恆生命之樹咧，其實係有12點嘅，係有12點嘅形成一個網格嘅。咁咧呢個網格咧，大家睇到咧第8點咧係一個上心輪嘅位置，係如果擺翻喺人類嘅脈輪當中係一個上心輪嘅位置，而第5點咧嗰個網格咧係一個中央網格，呢個中央咧係直接咧可以連結到我哋嘅神性啦，我哋嘅本源嘅。咁而呢個網格咧，其實佢係一個精密嘅公式嘅構造啦，佢嘅比例啦，同埋當佢螺旋旋轉嗰陣咧，佢係會以45度每次嘅旋轉咧，佢都會去擴張啦，以倍數去擴張嘅效果。咁所以佢擴張，即係如果用數學嚟代表咧，我哋可以睇到上邊咧就係0111248咁樣去嘅。我哋嘅理解咧就係0+1係1，1+1係2，1+1+2+4係8。咁我哋每遞進咧，我哋都會連住前邊嘅一啲嘅數字嘅。呢個咧代表咧你擴張嘅時候咧，我亦都係擴張緊。咁咧呢個咧亦都係永遠咧睇到咧，我哋係會翻去零嗰個源頭嗰度嘅能量嘅。咁所以咧呢個係連結住源頭嘅一個能量啦，一路去伸延擴張，去直至到我哋能量咧係咁樣嚟到計算咧係得到永恆嘅能量嘅。咁但係咧，我講翻啦，另外一條嘅螺旋咧 Fibonacci 嘅 Spinal。咁 Fibonacci 嘅 Spinal 咧，咁其實係基於一個有限嘅十進制嘅數學嘅遞進嘅方式去個能量嘅發展係基於十進制。咁呢個咧數學嘅方式嘅原理咧，佢係你睇翻如果數字咧0+1係1，1+1係2，2+3係5，5+8係13。咁我哋發覺啦，每遞進嘅能量啦，前邊嗰一組數都係 cut 斷冇咗嘅。咁呢個本質上咧，其實咧我哋可以理解為咧，我哋靠不斷去吞噬啦，即係前邊嗰啲要吞噬咗冇咗，完之後先至壯大到自己嗰個能量嘅。咁咧以數學嚟睇啦，佢咧同本源係 cut 斷咗嘅。你見佢一路遞進加上去，要得到能量嘅，佢就 cut 斷咗前邊嗰一組數嘅，佢永遠都唔會去翻零嘅。咁而家現代大自然啦，我哋一切咧，我哋地球啦，都係承襲緊呢一個嘅數學嘅形式嘅。咁大家都會睇到啦，即係譬如我哋所有嘅生命啦，會係由一個能量嘅耗盡之後咧就會死亡，係啦，會死亡。咁呢個嘅 Fibonacci 嘅機制咧，我哋而家地球係承襲緊嘅。咁而呢個機制嘅構造嘅，如果我哋以一個網格嘅生命之樹嚟睇咧，我哋係以一個
呢個卡巴拿係啦，卡巴拿嘅 Tree of Life 啦。咁呢個就同卡薩拉係另一樣嘢嚟嘅。咁個卡巴拿嘅生命之樹咧，佢係得10點嘅啫。咁佢比起咧我哋之前話得到永生嗰個嘅網格咧，其實係少咗2點嘅。佢係少咗咧最重要嘅第8點啦。第8點係連結住源頭嘅中心點啦，同埋佢冇咗嗰個出口第12點嘅。咁所以咧我之前都寫咗一啲分享嘅文章，就係我哋而家咧其實咧亦都係處於一個我哋唔會脫離到呢個，因為亦都係冇咗一個出口嘅一個能量點，俾我哋可以得到一個唔受限制或者自由嘅空間啦。咁而呢一個嘅網格啦，佢如果能量旋轉，佢哋係會以一個Metatron 嘅 cube 啦90度角咁樣嘅移動嘅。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個Metatron嘅矩陣咧，係會將即係喺入邊嘅能量會鎖死咗，會走唔出嗰個維度啦。咁一個 Metatron 嘅立方體啊，係啦。咁我之前嘅文章都有寫到咧，地球咧其實就會係受限制於一個 Metatron 嘅一個網格去跨住咗嘅。咁我哋呢一個咧之前嘅文章咧，我 roughly 講咧都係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咧喺一個古文明嘅時期啦，我哋古文明嗰陣咧就能量咧就係一路跌咗落三前好低頻嘅時刻啦。咁為咗咧神明同埋天使為咗停止呢個繼續跌嘅一個能量啦，咁就將呢一個網格啦 Metatron Cube 咧就去限制咗，擺咗喺地球嗰度，等能量可以鎖定啦。咁但係我哋呢一個 Cube 啦，呢個限制啦，慢慢亦都會令到我哋唔能夠提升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呢10年嘅一個能量一個提升嘅時刻咧，係一個好重要咧。我哋要選擇翻我哋究竟係繼續承襲呢一個 Metatron 呢個能量，而可能會去咗一個黑洞，或者係會翻上源頭，然後會有機會會冇咗我哋所有嘅靈魂記憶。我哋如果咁樣選擇係啦，咁定係我哋會選擇脫離呢一個Metatron 嘅一個限制，我哋會去翻一個永恆嘅靈魂去體驗咧咁樣。咁所以咧我而家嚟緊嘅6月21號嘅課程就係幫助大家咧去能夠去脫離呢一個嘅網格嘅。咁最主要啦都係會需要到咧，我哋要開翻一個嘅12面體嘅心輪啦，然後咧我哋開翻一個多維度嘅維卡巴。咁但係最重要嘅高潮咧，我哋係要有一系列嘅一啲嘅咒語啦，然後喺特定大金字塔嘅一個位置咧，我哋去啟動呢啲嘅咒語啦，然後咧我哋先至會改變到將我哋穿越到一啲嘅星門，由星門嘅帶領咧，我哋先至會連結翻我哋因為我哋而家係 cut off 咗前邊連結源頭，咁我哋經過呢一系列嘅程序，我哋可以連結翻源頭。咁所以6月21號嘅課程咧，係一個非常非常之重要，我哋提升可以揚升可以揀我哋靈魂永續嘅一個時刻啦。咁當然我知道係呢一個係一個最大我嘅一個使命同埋同大家嘅緣分啦。我希望6月21號呢個咁緊要嘅課程可以即係大家可以見到大家啦。咁然後大家咧可以有機會去揀選一個永恆之路嘅一個時間軸，係啦。